佢唔識褪後啦，佢而家踩出公路啦，踩出公路啦。OK，OK 喎。呢個係教堂，就係屋企對面嘅教堂。跟住而家教緊 Kathy 踩單車。我睇車添。大家好，今日嚟大家帶呢個去到帶你班撚咗去到 Toronto 啦。我哋望一望呢邊先，大下精神佬啊，靚仔啊，精神而家冇咗啦已經。Coming up the street, and you're beginning to feel the heat. Well, listen. 哇！呢個好靚，我好一台。